老細，有冇叉燒包賣啊？唔使問啦，你食唔起嘅。你講咩啊？我食唔起叉燒包，你點知㗎？妖，你頭先路過嘅時候，我哋嘅攝像頭已經將你人面識別咗㗎啦，將你嘅大數據已經通過 AI 傳輸咗過嚟呢度㗎啦。有冇咁勁啊？你舊年就已經執到業㗎啦，同時股票已經虧損咗98%，你而家個褲袋淨係得1蚊雞嘅啫，所以你淨係食得起饅頭嘅啫。啊，好得你重傷威啊！咁嚟個饅頭啊！等陣，靚仔，其實你可以考慮下我哋嘅叉燒包，再加條油炸鬼啊！啲有錢佬都係咁食㗎。黐我線啊！你頭先唔係話我食唔起咩？你頭先食唔起啫，但係你依家食得起㗎啦。AI啱啱更新咗你啲資料啊！你而家住緊嗰間舊屋，馬上就要拆遷㗎啦。AI 真係好勁啊！連我間屋就嚟拆遷佢都知，唔怪得我房東行我2日之內要搬走啦。